係又問咗我今年69歲，我係又問咗我今年69歲，我係早6月頭嗰陣時我就跌倒，就整咗嗰隻手同腰骨，我就嚟揾個Rajkumar醫生睇咯，嗰陣時就幫我做開個手開刀開，就跟住個手冇食咗藥咯，佢就個腰骨就開始痛咯，我晚晚唔瞓得啊，一上床就好痛，落床又好痛，搞到我要去廳嗰度瞓，我先瞓到起到身咯。點解要嚟我覆診個手，我同醫生講我腰骨要痛，我起唔到身，就幫我做開個手術咯。我而家佢一做開，我上嗰日拜三做嘅，一做開，完全嗰晚我翻屋企，我可以瞓覺，而家好咗好多啦。連我左腳邊皮嗰度平時有筋拉下嘅，而家啲好咗好多啦。